繼呢個綠巢石林之後呢，我又帶波子去玩呢個中衛石室啦。依家行呢個石龍仔古道，首先要上呢個維修斜坡先，幾勁波子。哦，好靚啊！幾靚！到石龍底祠堂嗰個磚牆，唔係石牆 ，sorry。係石牆先啱啊！好似試劍石咁樣啦，一刀刀咁樣喺度捐上去，就係中衛石室勁。哎呀！呢度上到去應該就係轉返左邊。就係呢度上去，跟住前面嗰度咧，就應該靠翻左邊嘅呢個位。好，嚟到呢個金字塔石啦，舉高俾大家睇下，係咁嘅，喺下邊爬上嚟，響祠堂嗰度爬上嚟嘅。咁爬到上嚟，呢度就係金字塔石，後邊就係中衛石室啦。七海橙，哇，好大隻黃蜂！你唔好搞我，我要食飯啊，大佬。我要繼續我個旅程啦。呢個探訪完呢個中衛石室，喺度開咗個餐，繼續行上去啦，我哋。